今集我哋同大家講下放負。我好少放負出嚟嘅，咁但係我一放負嘅嗰個 moment 咧，我就會放好耐。如果你同一啲同你唔係同溫層嘅人講咧，係你工作有啲咩唔順心啊，辭職唔好做咯。咁似我講嘅嘢係嘛？拍拖又唔順利又分手咯，咁係咪？全部都係咁噶啦。咁你咁樣講完出嚟之後咧，就講完等於冇講咁樣咯。如果你呻嘅話咧，我覺得係有分短呻同長呻。你先係短嘅意思係講緊每一次個間隔，即係可能我淨係講一個屌，跟住就完啦，定係咩意思？呢個太短咯。唔係即係我想知道咩叫好短嘅呻啊？你想佢答你啲問題咧，佢永遠都會俾翻個問題你嘅，即係佢係用反，佢所有句子都係反問嚟嘅。如果問你就答啦。唔係，即係你講起呢個我真係嬲。即係平時已經唔係點問你問題㗎啦，係咪？我係知你講嘢長啦，你講嘢好似人哋講故事咁，伊索寓言由頭講到尾。咁你唔識答我問題，你就同我講我唔識，咁我自己再揾啦。你唔好一嘟佛咁坐喺度，跟住唔識咪自己問咯，周圍問下人啊嘛。我有另外一個問題，俾個hypothetical 俾提子。如果你隔離嗰個人喺度起鞋，咁但係佢鞋嘅原因咧，係因為你喺隔離嘈緊巴閉咧。我通常會無視嘅，係嘛？即係你就係令到人哋好唔想翻工嘅人啊。係咯。但人哋鞋嘅原因係因為你，所以佢先鞋喎。所以佢咪應該開心接受我走過嚟同佢傾偈咯。如果你做到隻狗咁嘅時候，隔離有個人喺你隔離，我今日好開心啊！你今日開唔開心啊？咁樣嗰啲，你會唔會去打佢？自己有咯。Oh my god！ 你會玩過嘅？冇玩過，有條一夠膽死去坐住你買個船仔翻嚟近咪算咯。你叉我叉翻你轉頭。喂，我哋開咗個 Discord channel 啦。平時翻工生活枯燥乏味，日日 join我哋嘅 Punchy Bar 同你玩轉天地。咁由今日開始咧，只要你去我哋嘅 Instagram bio 度揾我哋嘅免費 links，你就可以 join 到我哋個 Discord 啦。無論你係中意打機、動漫、音樂，定係想揾人吹水，我哋 Punchy Bar 都會一次過滿足晒你所有願望。快啲加入我哋 Punchy Bar 啦！歡迎收聽集個 Punchy，我係菠蘿，我係提子。我係 Pancake。係。好耐冇試過呢個組合啊！好耐冇見到新鮮啊！我哋有冇試過呢個組合啊？應該有嘛，但係應該有。通常生菜都喺度嘅。唔係，通常縮埋喺度。係。佢通常都喺度。佢病咗，所以話唔嚟喎。藉口。藉口。每次有人同我講病啦，都話覺得詐病。係啊，藉口又請食 leave。因為咧呢個我早排同呢個提子講開咧，因為公事上咧我有啲諸事不順啊，其實唔係公事啦，我呢幾個月都諸事不順啊，人生諸事不順，真係啊，人生真係諸事不順啊。咁呢一段時間咧，咁就好多負面情緒咁樣啦。咁我周不時咧都因為我自己嗰個性格咧係習慣所有都吞落肚嘅，咁跟住咧，所以我好少放負出嚟嘅。咁但係我一放負嘅嗰個 moment 咧，我就會放好耐。咁頭先喺咪後講開咧，原來Pancake 咧，佢覺得放負放太多反而唔係幾好，我又覺得有啲得意喎呢個角度。但你咩叫放負先？你所謂你話你而家最近放負嘅時間好長，我又唔覺得算係喎。係咩？對我嚟講已經放好多負噶咯喎，即係我會專登揾一啲同我同一個同溫層，係啊，同我同溫層嗰度一齊喺度講嘅，即係明顯地嗰個結果咧就大家都一齊，我就唔好做咯，唔好撈咯咁樣。個結局一定係咁啊！即係你過嚟同我講嘅時候，你覺得我係失敗者，所以你先揾我同我講。當然啦。當然啦，我仲有開心咗，我以為你想問下專業嘅意見添，成功人士嘅意見，原來唔係，梗唔係啦，梗唔係啦，想我同溫層講啦，唔係啊，因為咧有分別噶咧，如果你係放負嘅話咧，一定要揾同溫層講噶，同聲同氣一齊聊，一嚟啦，二嚟咧係如果你放負嘅話咧，
你個目的唔係要攞解決方法啊嘛，因為你知呢件事唔係咁容易解決得到啊。如果解決得到嘅話咧，你就只解決咗啦。你係要知道有人同你一樣痛苦緊。一齊執法。係咯，即係我會覺得係咁樣咯。所以如果你同一啲同你唔係同溫層嘅人講咧，佢通常咧十居不離90就係唔係8不唔知嗰個數字點講啦。總之就係、一定會係個建議，一定會係你工作有啲咩唔信心啊，辭職唔好做咯。咁似我講嘅嘢係嘛係嘛，拍拖又唔順利啊，分手咯。咁啊係咪啊？全部都係咁噶啦。咁你咁樣講完出嚟之後咧，就講完等於冇講咁樣咯。唔係，等先，你問得我意見，你都知我失敗者噶啦。你覺得我會俾到咩好意見你啫？唔係啊，因為你咩都噏得出口嘛，咁所以咪聽下你噏啲咩出嚟咯。哦，因為佢提子犀利在佢兩邊都得嘅，最咩即係佢講出嚟嘅所有嘢咧，第一個反應咧係先附和咗你先嘅。哦，係啊，大部分嘅時間都唔係佢自己內心真正嘅想法嚟嘅。我覺得呢一種係，因為我覺得好多唔係唔可以話虛偽先。我首先會尊重每一個人同我講嘅佢嘅諗法先，即係無論係我認為係啱定唔啱都好啦。我覺得你嘅諗法唔一定係錯，唔係即係一定係有你嘅觀點同角度咯，未必同我嘅角度一樣嘅。但係我會相信你嘅感受咯，即係我唔會話你覺得唔開心係你問題噶嘛。係嘅，係咯，提子好習慣用感受行頭啊，任何溝通上嘅嘢都係噶，好神奇，因為我唔識咁樣噶，我係鋼鐵直男派嚟噶，冇拉，係冷血。你唔覺咩？你唔覺咩？你成日同我講親任何事嘅話，我第一件事都係先企咗個邊，然之後硬頸硬到底啦，跟住我就會淨係 focus 喺件事上面咯。又係，係嘛？係咯，呢個係鋼鐵直男會做嘅嘢嘛，即係你同我講個問題，我咪俾你個答案咯。唔係，但係個問題，我覺得我覺得你唔夠尊重人嘅。唔係啊，咁咪因為有好多種感受，就話俾你聽，我覺得我翻工翻得唔開心，你第一時間就係去質疑佢翻工唔開心啊嘛。即係你如果你話俾我聽，我出發點會係話，既然你唔開心，我哋揾下點解唔開心，然後將個問題解決咗，咁咪唔會唔開心咯。但係翻工係就應該會唔開心噶啦。係咯，所以我而家先發覺呢件事有問題啦。終於到佢自己唔開心啦。係啊，當我自己唔開心，我就發覺原來唔可以咁樣噶咯。即係唔係話所有嘅問題都係解決得到就會變得開心？唔係佢過往嗰50年咧太開心啦。50年咩50年啊？佢終於第一次承受到挫敗咧，俾我令係啊。所以我先至會發出呢個感慨，即係咧，其實我係唔開心咗太耐啦。我覺得我好似半年 non-stop 咁樣喺度呻啦，跟住我呻到去呢個瞬間，我就覺得，我呻嚟都冇用噶啦。我可能唔諗咁多佢，我反而個人開心啲。嗰個佢係工作 in general， 初戀男朋友唔係啊，係工作 in general 啊。OK。但係你覺得呻出嚟唔係應該會舒壓啲咩？我呻咗半年啦，件事都唔會解決噶啦。咁我不如唔好俾咁多 attention 佢。呢個我又覺得同意喎，呢個位，因為如果係你如果係呻嘅話咧，我覺得係有分短呻同長呻嘅。有啲咩？係啊，即係短距離嘅短時間嘅呻咧，就係淨係純粹呢個感情嘅釋放。呢個好似個怨婦咁樣怨一陣。你先係短嘅意思係講緊每一次個間隔，即係可能我淨係講一個屌，跟住就完啦，定係咩意思？呢個太短咯。唔係即係我想知道咩叫好短嘅呻啊？即係你話可能隔2-3日我就呻一次啊，每個月裏面有2-3日啦，定係你講緊即係每一件事發生咗之後，你淨係用5分鐘10分鐘呻完啦就冇事，定係點樣樣？我覺得係你呻嘅嗰個間距啊，即係唔係嗰一個 moment 嘅呻，即係你同一件事你會呻幾耐啊？如果你一件事你可能呻無論大事當然要呻耐啲啦，可能
我覺得俾盡你一個禮拜左右咧，嗰件事就應該要講完噶啦。但係如果件事持續咧，如果件事持續咧，嗰個就變咗做長呻咯。唔係，我意思話件事持續，但係你會唔會 keep 住淨係呻咗一段時間就完咧？你講我自己本人啊，兩個唔同嘅 approach 嘅。如果係短呻嘅話咧，就係當你呻完咧，你已經認清楚呢件事係咁樣啦，所以你就唔會繼續呻落去咯。呢個係短呻啦。如果你長呻咧，就係你好唔開心，你 keep 住釋放緊自己啲負面情緒，但係同時間你又覺得呢件事點解不斷發生，你好唔開心，繼續咬實嗰個位咧，你就會越嚟越唔開心咧，就可能會有病啦。冇錯，我會覺得係咁咯。冇錯啊。係咯，所以我就覺得短呻同長呻個分別就喺嗰度咯。即係除非你能夠控制到你自己嘅嗰個情緒嘅，或者你轉移到你自己角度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反而咧你不斷咁呻同一件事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唔健康，唔好處大過好處咯。係啊，你會好似人哋嗰啲死牛一面頸咁樣啊，即係唔翻工又諗翻工，即係翻工又諗翻工，係好似我咁啊。好似我咁啊。翻工又諗翻工，唔翻工又諗翻工，跟住咧平時出去食飯又諗幾時又要做呢樣嘢做嗰樣嘢，因為望住個電話突然之間碌到你老細咧，跟住又覺得佢好鬼煩。點解你碌電話碌到你老細咧？你會有佢個 contact 噶嘛？哦，係啊，我以為你有張相。係啊，唔係 wallpaper 咁啊，吉個小人。係。唔因為我自己就好少嘢係長呻嘅，我 so far 我突然間諗唔到有乜嘢，因為我係比較容易啲接受現實啦。係啊，感覺上好多嘢就會覺得都係咁噶啦，係啊，類似都好似發生過啦，跟住我就會將件事，我就會用另一個角度睇，就係究竟呢件事嘅唔好嘅事啦，會唔會有另一個角度令佢變得更加好咧？嗯。即係例如可能如果我假設我做一份工我好唔中意嘅，我會另一個角度睇，就係會唔會我可以喺呢份工裏面獲得啲乜嘢，而令到我覺得件事變得唔好。我都會嘅，即係我都會自己conscious 咁樣提自己話 OK，我哋唔可以 keep 住咁樣諗呢件事好差好差啦，我揾啲好啲嘅嘢去諗下，咁等你自己好過少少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轉牛角尖㗎。我會自己不斷咁同自己提呢樣嘢。我又冇呢一種去不停咁樣說服自己要轉好啲，而係好自然咁樣就會覺得每件事都總會有好同唔好咯。即係可能有啲事只不過係唔好大於好好多，但係總有佢嘅小嘅好處。而我捉緊佢好細好處就道理上明喎，但係你實際你要實踐呢件事有啲難度喎，啱唔啱？可能因為其實我覺得係習慣咗發生太多唔好嘅事，自己覺得唔好啦，即係未必係真係實際唔好啦。而因為我係一個比較容易有 anxiety 嘅人啦，好小事咧，其實可能一個比較 neutral 嘅事，我都會笑佢。第一下我就睇咗唔好嗰面先啦，然後跟住久而久之咧，我就會習慣咗咧，就係我睇完唔好咧，我就會開始睇佢好嗰邊。係咯，我同你差唔多咯。然後我就開始就習慣咗，呢件事係好噶啦，即係雖然我都知佢都仲有唔好嘅地方。係啊，但我就唔會淨係捉緊住唔好嘅位。係啊，我同你差唔多咯。pancake 咧 ，pancake 唔得噶嘛？好似唔係好得。即係你會覺得係發生咗，跟住成日都覺得呢件事解決唔到，好死煩咁樣。係啊，但係我而家開始想轉變下，所以我先至話唔好係咁呻。係你個老細好乞人憎啊，定係點？唔係淨係佢嘅問題嘅。但係佢佔90%咯。一半啦，一半啦。我一半唔係好多啫喎。唔多啊。OK，佢點過分法啊？佢講嘢好難聽咯，不過唔係把聲難聽定係內容難聽先？全部啊！真係㗎，真係㗎，真係㗎。佢把聲點樣難聽法啊？係尖嗰啲。係啊，好高音嘅，同埋拖到好長嘅每一粒字都。每一粒字都拖到好長。即係咧，你 feel 到咧，佢唔係嗰啲會鬧你鬧到你懷疑人生嗰啲衰人，佢係咧每一句嘢咧都好似揞住咁，就算佢冇心去話你，或者佢冇心講到咁，我都一直以為我自己慣咗就得啦。但係去到第二個年頭，我有啲頂唔順。點樣？有冇例子啊？可以，即係譬如你去問佢嘢啦，咁咧佢就會
點解嘅？點解咁嘅？我想車拜你，明唔明啊？我呢個汪明荃嚟嘅係咪喎，呢明晒啦？即刻唔係因為佢個問題係在於咧，佢唔係再屌你啦，又唔係鬧你啦，但係咧你就好似忍唔住咧係啊想車兩係咯下。，我隻手突然之間蠢蠢欲動喎，點算啊？係啊，點解嘅？不如咧你打個電話俾佢問問啦，咁樣嗰啲咧。哇，好乞人憎啊！呀，我哋咁樣都捱到你咁樣都捱到一年，呀好犀利喎！其實咧，老實講，遇到呢啲咁嘅同事咧，或者上司咧，我一律嘅教你嘅方法就係佢點樣講嘢，你點樣對翻佢。係喎，我都唔我哋全知部人都啊好。想做呢啲嘅嘢噶，但係仲未有人夠膽。點解咧？即係佢嗰啲，佢又有啲 passive 唔 aggressive 係啊！咁樣呢個啲提子啲講開咧，點樣 passive aggressive 啊？即係佢，我唔知啊。你想佢答你啲問題咧，佢永遠都會俾翻個問題你嘅，即係佢係用反，佢所有句子都係反問嚟嘅。哇！呢啲好乞人憎，呢真係，哇好呢真係好乞人憎。係，如果問你就答係咯，啦即。係我平時已經唔係點問你噶啦，唔係即係你講起呢個我真係嬲，即係平時已經唔係點問你問題噶啦，係咪？我係知你講嘢長啦，你講嘢好似人哋講故事咁，伊索寓言由頭講到尾，咩我都唔想同你講嘢噶啦，咁我真係唔識我先問你噶嘛，咁我一問你之後，跟住你就喺度仲問翻我10個問題添喎。好似係而家我阻住你啲時間咁樣喎，咁你唔識答我問題，你就同我講我唔識，咁我自己再揾啦。你唔好一嘟佛咁坐喺度，跟住唔識咪自己問咯，周圍問下人啊嘛。咦？不過其實咧，去到呢個位咧，我最近都有試過 struggle。點啊？我本身咧就係、我都有一種咧，就係、其實開始理解咧，就係、如果有同事問我問題嘅時候咧，我會嘗試就係唔直接俾個正確嘅答案佢。雖然我最終都會俾多個答案佢啦，但我會嘗試真係會俾佢諗下、思考下、理解哇，下。好衰啊！呢個都唔得啫。點解啊？我工作上咧都有少少人係一兩個啦，一兩個係 under 我咁樣啦。我係啱啱你講完之後，我啱啱先改變我自己嘅態度啊！我原本都上個禮拜啫嘛，上個禮拜我同你嘅諗法都一樣，都係不如 train 下佢哋啦，等佢哋唔好自己個電腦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諗翻咧，我就覺得唔可以咁樣咯，即係人哋翻工唔係為咗要學嘢，唔係個個翻工都想學嘢㗎。咁翻嚟做咩？佢哋翻工係為咗出一份糧嘅鬥糧㗎咋，即係 OK，我有份工我可以交到嘢就得啦。咁即係唔係個個都想學新嘢嘅。唔係個個都咁上進。係啊，係啦，係即係係 layman terms 講到底就係唔個個都咁上進咯，即係佢根本上唔想知。咁你夾硬你同佢講仲好似人哋教小朋友幼稚園咁樣，你覺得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有啲咩問題咧咁樣咧？你講呢個問題咧，人哋就會覺得好猛咯。即係你係見到問題你就噏出嚟啦。唔係，但係個問題係有啲嘢即係好似如果喺我 situation 咧，就有個問題就係、如果佢永遠唔學習咧，佢永遠幫唔到手咧。煩嗰個都係自己。佢幫唔到你手啊？唔係，即係 suppose 咧本身咧，即係可能叫做請呢位同事翻嚟之前咧，就知道佢某方面嘅能力係比較參差啲嘅。咁一開始就 agree 咗，即係我唔介意你一開始某方面嘅能力參差啲啦。但係你只要慢慢去 train up 自己，去到基本嘅要求都夠㗎啦。咁所以先至要 train 嘅啫嘛，唔係點解每個同事新入職都有個 train？但係呢樣嘢唔公平喎。點解？嗱，首先唔係你請佢翻嚟㗎啦，係咪先？呢個第一啦。哦，唔係。第二係所謂嘅咩到基本嘅要求咧，你嘅要求會順住佢嘅能力去改變㗎嘛。我呢啲係 soft skill 啫，但係啲 hard skill 就係有就有冇，即係可能我叫淨係你學識用個 Word 檔一樣，咁冇理由你去到最後一刻就係去到6個月後、1年後，你都唔識用 Word 噶嘛？每次問我個掣喺邊度？唔係咁嗰啲嗱，如果係技術上或者認知上嘅缺陷咧，係咯。如果係認知上嘅缺陷咧，
呢樣嘢係炒得嘅，因為佢做唔到做唔嚟嘛呢樣嘢，即係佢做唔到佢 job 入邊嘅嘢嘛。咁但係如果係一啲所以冇錯能力上做到嘅，但係佢有啲問題問完咧，佢唔想學，你又係都要教佢咧，我就覺得係教佢嗰個人有問題啦。我最近咧就類似咁樣咧，我同事就可能要學識用 Word 檔之類啦。咁咧我就叫佢，我就教佢點樣用 Google 咯。跟住我亦都同佢講話，因為其實 suppose 啊，佢做佢呢個職位咧係 suppose 應該要識 Word 嘅。咁但係基於佢就話佢會入咗公司之後會學習啦，會去用呢個工，因為佢呢個工具日日用嘅工具。咁但係個問題，如果佢一路 keep 住唔學咧，佢一路會阻延咗個進度啦，亦都係唔係一開始佢話入呢間公司會達至嘅方向啦，係咪？咁我就咁個問題，我都冇理由每一次就係問我同一個問題，就係點樣 save and 或者係 copy and paste 一樣。咁我就唯有教佢方法，就係點樣 Google search copy and paste in Word 咁樣啦。咁咧我就會同佢講，我教咗你個方法啦，我亦都講咗一次啦。咁即係我話我俾咗個 hint，即係你點樣去 search。好啦，咁我就同佢講話，我聽咁因為而家係個 practice 嘅好機會啦，因為公司就冇咁忙咁樣，咁我就話俾你聽，可能下個禮拜會俾個小測驗你。哇，可能真啊！唔係，咁我都講咗嘅，我話你首先理解下先，下個禮拜會俾個小測驗你啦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唔理解咧，我就會做一次俾你睇，好過我而家直接就做咗一次俾你睇，跟住之後你唔記得，因為我同事咧就相對嚟講佢嘅短暫記憶實在太短暫，佢係30秒，短暫記憶實在太短暫係咩事？因為我發現我每一次30秒前同佢講完嘅嘢咧，佢30秒後就真係完全唔記得。咁所以我就變咗有少少嘅可能測驗仔啦。最近咧係啦，所以但係個問題我都覺得自己有少少閪嘅，即係作為同事嚟講，好似俾咗好多麻煩其他同事啦。所以我係有少少內心係責備嘅，但係覺得我已經冇其他解決方法。哦。但係我唔知咧，我覺得呢個小測驗呢3個字咧，我聽到之後我會響晒 alarm bell 咯，即係我出嚟做英文會冇啲啊 small quiz 啊，都唔中意啫，即係我出嚟做嘢就係為咗唔想讀書嘛，咁你做乜扯翻啲我平時讀書嗰啲測驗啊、默書啊嗰啲咩記憶翻嚟先得㗎？你又唔係我邊個？咁你唔好問我嘛！我問你問題你就答我啦，你唔好俾翻個 quiz 我啊，大佬啊！我而家唔係叫你俾個 quiz 我嘛，即係你係啦，你教完我，如果我下一次我真係唔識做嘅，咁你同我講你教過我啦，我自己去 Google 啦，咁樣，咁你咁講好啊，起碼我有個指示，我有個 direction 我要去做，我知自己要做乜啊。係，但係要確保佢識啊嘛，如果佢唔識嘅責任就喺我。咁你好迂迴喎，你呢個方法，你真係你用自己私人時間去寫一份試卷出嚟，跟住仲要計時計佢幾時做翻晒啲試卷。冇咁複雜，冇咁複雜。我純粹叫佢下一次做一次俾我睇啫。哦，即係唔係即係好簡單啫嘛。Copy and paste， 你話俾我聽，你淨係學識咗呢樣嘢。因為我本身個責任係確保我同事係要學識晒所有嘢。如果佢學唔識咧，就係我問題。咁慘嘅喎，都要你教嘅。唔係喎，但係佢學唔識啊，唔係你問題咩？我又唔係好覺得係你問題喎。因為我公司我嘅職責係就要確保我同事學識呢啲嘢。哦，咁如果你可以將佢講成你點樣 train 佢，佢都唔學噶嘛，咁就係佢問題啦，啱嘛？即係你又唔係冇講過俾佢聽，但係佢記憶力短過金魚，咁真係幫佢唔到喎。所以我咪俾個 quiz 仔佢咯。但係你覺得 quiz 有用咩？即係如果佢金魚咁樣嘅話，係冇用。咪係咯，只不過係你自己好玩啲啫嘛，我覺得。都係嘅。唔係，我覺得唔係有一張我其實覺得，與其我直接嘥我半個鐘時間去講解俾你聽，你又可能未必吸收到嘅，咁不如你自己 Google 啦。OK， 即係咪大家自己更加開心啊嘛？我有我慳翻半個鐘，你又可以慢慢用時間去睇啊，慢慢跟翻你嘅 pacing 啊之類咁，跟住最後你 show 到俾我睇，你做得到就得噶啦。係啊，我個諗法係咁樣嘅，即係與其好似我即係我知道答案，我亦都話咗俾你聽喺邊個方向揾到你要嘅答案。因為有啲嘢唔係直接我講俾你聽，用3分鐘我就解決到，就答到你問題噶嘛。有啲答案係我係需要可能講半個鐘至1個鐘。咁與其咁，你不如自己睇 YouTube。係啊，真係咁複雜嗰個問題，定係你長氣咋？
both 啦。哦，唔係，我有另一個問題喎，就係其實我發現咧，最近咧，我發現我係唔可以好短時間裏面解答到一個講多一個答案俾你聽，因為我覺得每一個答案咧係有佢背後嘅意義㗎。咩意思啊？即係唔同嘅時候，個問題係會有唔同嘅答案。好乞人憎啊！呢個講法都 Control C 嘅背後有龐大嘅歷史，跟住你開始喺度噏啦。係啊，唔得喎！我覺得你呢個答案好唔得喎。咩叫每個答案都有佢自己嘅意義啫？即係你哋記唔記得咪？我之前咧講過可能考試啦，會考開始一啲爹係發言啦。唔係有啲唔同嘅時候咧 ，copy 係 paste 係用法唔一樣噶嘛。有時 Control C 快啲，有時撳實 Control 機之後再 mouse 再拉去快啲噶嘛。咁要視乎唔同情況就用邊樣嘢快啲咯。點解啊？如果做得到，點解要用唔同嘅方法去做啊？係你理得人點做？快啲咯，係咯，我做得完咪得咯？點解仲要用你嘅方法去做啊？係嘅，我承認我係有少少 control freak 嘅。我認為我要將最好嘅嘢教俾你啊嘛。即係其實你本身就想教，跟住但係你又要扮到你唔係好想教。我係真心想教嘅，但係我懶。你唔係嗰隻咩啊？你唔係又同我嗰隻一樣啊？即係我做老師嘅原因係因為屋企冇人聽我講嘢嘛。其實有少少係嘅，即係我有時咧，因為我份工作咧係本身係好需要同人傾偈嘅，即係基本上8個鐘裏面咧，我諗6個鐘都係傾緊偈嘅，即係我類似係 call center 咁形式啦。咁咧係有時咧全日咧都冇人打電話嚟俾我嘅時候咧，我就會開始悶咧，我就逐個打電話俾我啲同事啦。好煩，檢查，跟住我問下你啲嘢做成點啊，俾我睇下之類檢查啦。當我啲同事一開始個個好認真努力做嘢咧，我就開始打電話去俾隔離公司嘅同事問佢最近工作成點啊，佢嘅有冇咩煩惱，有咩問題啊？你個 project 搞唔搞得掂啊？使唔使我幫你處理下？你係咪慢慢演變成係一個公司嘅老屎忽啊？你已經變成咗一個老屎忽啦。我覺得老細係覺得我一個幾 annoying 嘅存在，因為我有時直頭發埋我老細打電話問我老細去做嘢做成點啊，做唔到得晒啊？你問你老細做唔做得晒？講唔講得切？係啊，講唔講得切啊？你同開始係咯，係真係太得閒啦，想搵人傾偈啊！嗰個時間哇唔得喎，你同 Pancake 嗰個 senior 簡直係絕配喎。係啊，所以我老細咧最近咧，佢就同我講，我而家喺街度食緊飯啊，我轉頭打翻俾你。佢都唔理你。我就好啦，唔緊要。哦，佢哋開始唔係好想理我，所以我而家開始係攻擊緊其他公司嘅同事咯。唔好攻擊人啊！你明唔明白啊？翻工會好悶噶嘛，有時你總會好想同人傾偈噶嘛。好乞人憎啊！呢個人真係，我都想體驗下翻工。唔係，我想問下，係啦，唔係，即係我工作嘅模式好沉悶啊！即係唔係話冇嘢做嘅問題，而係你總會做重複嘅嘢嘅時候好悶咧，你就想有啲新鮮感啊、衝擊感。即係你哋有冇試過咧？即係你哋翻工嘅時候咧，每朝都會飲一杯咖啡噶嘛？係咪先？你哋有冇試過收工嘅時候咧，覺得個口好臭，成陣咖啡味都仲喺個口入面？唔會啊，我好多電話打。係啦，因為你有人傾偈嘛。但係如果你全日都冇電話打咧，咁你擘大個口通風啊！擘大個口通風係咩事啊？佢嫌自己口臭嘛？唔係，但係個最主擘大個唔係最主要個問題，我不安啊嘛。我要周圍打電話俾人啊！我唔係因為口臭而打電話俾人。OK 喎，呢個擘大個口通風咁直接擘大個口咯。提子翻工嘅狀態就係大口仔嘅狀態。飲水啊，口臭又流住口水啊！你同我傾偈咪唔係口臭咯？呢條友太得閒啦。哦，即係你哋唔會嘅，你哋唔會覺得翻工悶到係周圍揾人傾偈？唔會。如果我真係好唔想做嘢嘅話，我會嘅有陣時。但係我要觀察下其他人係唔係真係好忙嘅時候，我先會走過去咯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人哋忙緊嘅，咁你又唔係有問題嘅，你就唔好走過去煩人哋啦。咁但係如果人你可以關心下佢有咩忙緊噶嘛？但係如果人哋明顯地係，即係咧有啲人咧，你睇得出噶，佢唔係演員嚟嘅，但係咧佢又想扮自己好似好忙咁咧，但係佢已經寫晒喺塊面度咧，佢係扮緊工噶啦。跟住咧，哦有啊，即係咧將啲文件咧由左搬去右啦，跟住真係每隔3頁，唉。即係你聽到呢啲聲音出現嘅時候咧，你就知道好假。係啊，你就即刻。而且咧，你喺你間後邊經過咧，睇咧係咁依立一立佢個 mon 咧，8個人睇下佢個 mon 做緊啲乜咧。
咁跟住咧，佢又唔識得收翻埋自己個 screen 咧，收得唔夠快啊！你知鬼婆咧，全部都好鬼慢咁啊，撳嗰啲電腦嘅嘢。online shopping 緊。係啊，佢睇緊樓啊。哦，咁就係時候要關心啊。咪走埋去咯。如果你通常第一個問題就問，你覺得你而家嘅工作態度仲買唔買到你而家 mon 入面嗰層樓啊？做翻個 quiz 先啦。風險評估16型價差驗做翻個俾我。風險評估。我教你啊，你咁樣做唔得㗎，你咁樣 search 先快啲嘅咁樣。根據我20年買樓嘅經驗，求職網直咁幫我 search。係，跟住就慢慢變成咗呢個買樓，大家就講買樓經咁樣。好癲啊！係啊。咁點啊？你而家最近仲有冇怨啊？定係我而家再努力啲，當佢發一瘋咯。喂，但我想問下，你會唔會喺公司度怨嘅咧？即係我係好怕，其實我係好怕咧。即係雖然話周圍揾同事傾偈啦，但係我好怕同事喺隔離。我會一食飯就發癲咯。你咁煩㗎？好煩啊！呢個唔係，你聽我講先，我有原因嘅。係咩原因啊？因為其實我覺得冇人中意翻工㗎嘛，係咪先？係啊。咁咧，其實我自己都覺得翻工好唔想做啦，即係好辛苦啦。但當我如果覺得好煩嘅時候咧，我聽到隔離嗰位同事咧，佢比我更加煩咧，更加喺度不停咁樣嗨聲嘆氣咧，我就會覺得我份工係更加慘。哦，點解啊？唔會有人同聲同氣，所以件事容易啲接受咩？因為我有少少係感覺上，好似我而家即係叫做唔好俾自己個感受走出嚟先，合埋眼 keep 住做嘢，留翻做晒所有嘢啦。先至開始實，但係如果咧我 keep 住喺度好努力咁樣咧，嘗試下唔好 feel 到嗰種煩啊不安啊，而係努力做嘢嘅時候咧，不停咁。但係跟住你去騷擾人喎。唔係嗰種騷擾係傾偈嘛，即係唔係不停咁話俾你聽我工作好煩。嗱，咁有兩 type，即係我去帶面一個正面嘅情緒，唔係我帶面正面情緒咯，我令佢開心。嗱。我而家咁樣倒轉講啦，你寧願你一個人坐喺度隻狗咁嘅時候，隔離嗰個人喺度同你一齊喊，定係佢自己喺度開香檳咧？哦，係喎，呢個好問題喎。即係你自己你係 miss 嘅時候，你喺度 High School Musical 咁樣，真係梗係打你啦，係嘛？唔係，等先，佢有冇做緊嘢先？即係如果佢做緊嘢，但係因為我舊公司咧騷擾我嗰個人啊，係啊。騷擾你嗰個人係啊，通常都冇噶喎。公司就係做嘢就一嘻係，跟住食飯就講衰嘢咁樣，之後就繼續做咯，又唔會半場開香檳咁樣。我有另外一個問題，俾個hypothetical 俾提子。如果你隔離嗰個人喺度嘻係，咁但係佢鞋嘅原因咧，係因為你喺隔離嘈緊巴閉。我通常會無視嘅，係嘛？嗱，你接受唔到人哋喺度，你好唔想翻工嘅人啊？係咯，係啦。但人哋鞋嘅原因係因為你，所以佢先鞋喎。所以佢咪應該開心接受我走過嚟同佢傾偈咯。如果你做到隻狗咁嘅時候，隔離有個人喺你隔離，我今日好開心啊！你今日開唔開心啊？咁樣嗰啲，你會唔會想打佢？唔係，如果認真講嘅，佢會啊，佢想轉移話題。唔係，你聽我先。唔係，你聽我講先。如果認真講啦，真係當我認真工作緊啦，而係有啲嘢好煩惱嘅時候咧，咁啊，當然最好就係各自做翻自己嘅嘢啦。嗯，我係咁樣噶，即係你唔即係最好就係，所以 that's why 就係點解要戴耳筒，就係唔想聽到你任何嘅負面情緒啦。亦都唔想聽到你有幾開心。係啊，其實最好應該係咁樣嘅。我真係，我反而唔會喎。我又 enjoy 少少，有啲人同我一齊怨嘅喎。我覺得嗰陣時可能食飯嗰陣時係啦，呢個就有少少唔同。哦，我同意啊。哦，即係做緊嘢嘅時候最好唔好呻啦，做完啦大家一齊呻會好啲咯。OK。唔係，有兩款嘅。如果佢坐喺我隔離，佢自己呻緊，跟住我唔需要俾反應嘅話咧，我覺得可以接受嘅。得咩？我覺得可以嘅，因為我可以吞，我可以吞走嗰啲嘢嘅。但係如果佢一路怨緊，跟住佢要我俾反應佢咧，嗰個就唔得咯。因為嗰個慢慢就變咗好似提子咁樣走埋同我傾偈啦。唔係，等下先，係邊種先？如果淨係不停咁蟹啊，定係不停咁將啲嘢好大力咁樣去喐佢個 keyboard 啊，叭叭叭叭嗰種發泄緊情緒，
係兩種都得，定係只有鞋咧？嗱鞋我就完全 tune out 咗佢噶啦，所以我唔會留意得到嘅。佢同你拍嘅話咧，只要佢唔會，即係點講啊？即係佢唔係 keep 住同住我講嘢咧，你聽得出佢係同緊佢自己講嘢嘅話咧，其實我係可以接受嘅。我唔得喎，你唔得啊？你憑咩唔得啊？我係嚟散播愛噶嘛，散播歡樂噶嘛，愛與和平啊！你係啊？點啊？即係有人同你打對台，跟住你接受唔到啊？唔係，即係我會寧願如果我好煩咯，即係好似頭先 Pancake 咁問啦，即係如果假設真係只有兩個 option 揀咧，我會寧願喺隔離開香檳。真係咩？我起碼個情緒係令到我開心啲，跟住我工作就算好煩嘅，我都會感覺上冇咁煩落去，即係可能停喺某個位。但係如果你不停咁樣再喺啊再煩咧，就感覺上我真係而家做緊嘢真係好差，我轉變唔到個心情。哦，因為我不停咁說服緊自己，我其實做嘅嘢唔係好差啫，都好好啊，類似咁樣，即係我不停咁說服緊自己噶嘛。但係如果你不停咁唔係啊，你做嘅嘢真係好閪啊，唉呢間公司真係好垃圾嘅時候咧，我就開始改變唔到啊。哦 ，OK，我有少少明，但係咧，如果你隔離嗰個人開香檳嘅話咧，當人哋好開心咧，你係一定要俾反應㗎，唔會有一個人自己同自己講嘢，跟住佢自己同自己講嘢話自己好開心噶嘛，嗰個係癲佬嚟嘅。唔係因為幾常發生嘅，喺我舊公司嘅時候咧，好多癲佬呢個世界。啲同事咧總要係咯，你喺邊度做嘢㗎？冇錯。去禮拜五嘅時候咧，啲同事開始朝頭早9點鐘咧，佢哋就開始開酒飲啊，開始燒肉啊。9點鐘就燒肉，傻咗。所以我上間公司係破產嘅。而我咁啱個職位咧，就係努力咁係幫佢哋解，即係叫幫佢哋執手尾，去嘗試拯救公司。我真係寫翻張單嚟傾翻公數啫，點樣係負責？冇錯，即係佢哋飲得太多酒，令到公司就嚟破產咧，我就開始要 can 翻數啊，你知唔明啦？即係 cover 佢哋嘅時候。我呢場佢哋係真係好長期嘅，所以我其實我寧願都係嗰個氣氛多過大家一齊坐埋喺度嘻嘻哈哈咯。哦，真係啊！因為我而家公司正就係大家一齊嘻嘻哈哈咯，而且咧我公司好尷尬噶，佢哋會咧，我唔知係咪鬼佬冇乜避忌定係點樣啊？即係佢哋太過份人太過直不甩啊！佢哋會甚至乎喺老細面前咧唔專登，唔係啊，佢唔會專登細細聲咁講嘢㗎，佢會講一啲好passive aggressive 嘅 comment 俾老細聽到咯，即係就喺度話呢間公司廢啦。都幾恐怖喎，咁樣又係啊，得嘅咩？係啊，即係我喺隔離聽到咧，即係你平時你自己同時間咁樣講壞話或者發泄就好咩都好啦，咁嗰啲我都算啦。咁可能始終大家可能同溫層，但係咧老細經過咧，因為我老細唔會主動出去食 lunch 定乜嘢噶嘛，咁佢經過我哋個 pantry 定乜嘢咧，佢已經到咗一個咧正常你一定要將啲音量收細嘅嗰個程度啦。佢哋咧冇音量收細不特止，仲講得越嚟越大聲喎。其實特登講俾你老細聽。係啊，我爭啲執嘢走啊！我冇問，真係幾恐怖。係啊，即係佢會講就係話你嗌呢間公司唔掂噶啦，你有乜可能咁樣做噶？有冇可能咁講啊？係啊，佢真係話呢間公司，我哋咁樣 run project 真係唔得㗎。嗰間公司就會越嚟越差，越嚟越差。我哋已經開始走緊下坡啦。跟住個 director 走過嚟啦。跟住佢就話係咪啊？我哋啲 director 都唔知點算啦咁。係啊，跟住嗱呢個，跟住我呆咗就諗，我喺度做咩咧？究竟我係咪應該走咧？嗱呢個咪就係個問題咯。即係其實其他同事咧，如果佢本身諗住可能間公司死唔晒嘅，仲有得救嘅。但係你總有啲其他同事咧，不停咁發放呢個負能量嘅時候咧，你總會影響其他同事。好似你咁樣諗啦，其實我係咪都應該走咧？所以呢個氣氛係唔好嘅。哦，但係有陣時咧，你聽佢咁樣講咧，即係佢哋講完呢件事好負面之後咧，你會睇得到呢啲平時你自己睇唔到嘅嘢嘅。即係講完呢間公司負面，跟住我先望，咦唔係喎，真係有啲負面喎，有啲位又真係啱嘅。嗱，佢咪潛移默化改變你個思考咯。但係如果佢你可能淨係望到，嘛，但係有啲嘢你明明兩面睇噶嘛，你可以望正面噶嘛。
但係調翻轉頭講完，你就所有嘢只有睇負面，連你嘅思考模式都變得負面。吓，我反而覺得如果完全聽人講嘢嘅話咧，反而你自己會好delusional 咯，即係你會覺得係個個都好開心嘅，你咪覺得呢件事好開心咯，你咪覺得呢間公司完全冇問題咯。變咗冇，但係佢入邊有啲好多好黑暗嘅嘢，係啦，好黑暗嘅嘢，你而家你又唔知，咁你同大家一齊開香檳，有啲人食燒肉。咁你咁樣轉個頭，突然之間呢一眨眼咧，咁就浪費咗自己寶貴嘅光陰啦。咦，我覺得呢個係另一個話題，就係你不是真正的快樂喎。我覺得虛假嘅快樂咧，都係快樂。你咪虛假嘅快樂咯，而且你仲要將你虛假嘅快樂話咗俾其他人聽添。我寧願喺間公司明知大家都喺間公司隔船沉緊噶啦，一齊繼續好開心。享受住呢個嘅虛假嘅快樂，竟然唔係叫人哋快啲走，多過大家受呢個人真係好黑心啊！就係有啲吉船沉緊，跟住你仲喺度寫 quiz 叫人哋默書，唔係，反正都沉緊噶啦，除非你一係跳船嘅啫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繼續留喺架船嘅，咁不如繼續開心咁跳舞啦。咁你要好過你不停咁要嗌聲落地死去。即係你一係就直接跳船，係啦。即係如果你既然選擇喺個 Titanic 上面嘅，你就繼續跳船。但唔係佢選擇噶嘛？點選擇呢架船沉緊啊？又唔係有地方可以走。咁你可以坐救生艇走噶嘛？唔係你可以坐救生艇走噶嘛？你唔走得，你就唯有開心繼續。但係你喺架船入邊，你唔知道架船沉緊嘅話咧？哦，咁呢個就唔係你選擇開心定唔開心。但係隔離嗰個人知道架船沉緊喎，跟住佢唔話俾你聽架船沉緊，不特止，佢仲叫你去跳舞喎。咁兩樣嘢喎，我而家講緊係佢哋表達緊情緒，即係發放負能量啫。同會唔會講個事實你聽係兩樣嘢嚟噶嘛？即係我可以話俾你聽架船沉緊，但係唔代表我要每日淨係嗌聲大，沉噶啦，死噶啦。你唔需要重複幾百次噶嘛？即係我而家係表達情緒嘅方法，唔代表係一個講俾你聽嘅事實。明嘅，但係如果人哋唔知嘅話咧，我唔覺得你會同佢講話架船沉緊，然後係啊架船其實沉緊噶啦。我哋去跳舞啦，我唔覺得你會咁樣咯，即係你會唔出聲，你會唔，你要等佢自己發現呢架船沉緊，然之後自己再船，然後你自己就企喺隔離度負責去發放正能量啦。都會嘅，都會繼續嘅，係嘛？咁樣咯。咁點啊？咁我冇啊！跟住嘅你而家係多啲同我哋錄音咯。如果係咁樣嘅話 ，Pancake 咁樣咪可以吸收下呢個提子嘅正能量咯。冇錯，係啊，吸收下呢個虛假嘅快樂咯。我都需要嘅，我都而家繼續欺騙緊自己。虛假嘅快樂都係快樂。我相信廣大嘅聽眾咧，同埋咁多個朋友仔都有經歷過呢樣嘢。Podcast 界大賣，Podcast 界大賣咩料啊？有咩關係？聽下我哋咁樣就有正能量。全部 delulu 咁樣。佢係咁樣中意亂噏 delulu， 大家一齊變 delulu。係咯，大家一齊變 delulu，I'm happy，yeah。好啦，咁我哋今個禮拜錄得差唔多啦，記得咧follow 我哋嘅唔同嘅 social 啦 ，IG 啊，Threads 啊，同埋 YouTube 嗰度咧，記住留言咧，幫到我哋超級啲嘅多咁嘅樣。好，我哋今個禮拜錄住咁多先，我哋就翻轉埋菠蘿，我係太子，我係 Pancake，下個禮拜再見啦 ，Delulu，拜。